即係佢啲鏡頭超靚啦，同時都有基片 feel。Cam 咧就係帶住呢個詛咒出世咁樣，咁佢今世咧就要法師就要幫佢去解除呢個詛咒。身體接觸嘅氣氛係超多㗎。茶油啦，薩瓦迪卡，我哋係泰伯父關注組。好啦，咁我哋呢個 channel 咧，其實係做咩嘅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啦，泰國嘅 BL 劇同埋百合劇嘅。係第一條片就諗住拍2025年 Top 10嘅 BL 泰劇。由於咧今年嘅競爭好激烈啦，所以我哋就揀咗10套，咁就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嘅。係啦，嗱，我要聲明下，其實呢10套咧唔係我哋揀嘅，我哋係根據咧網上熱討論熱度啦，同埋呢個IMDB 同埋 Letterboxd 嘅評分咧係好科學嘅，係一條精密嘅公司計算出嚟嘅。咁我哋而家嚟睇第10係邊個咧？我哋嘅邪惡遊戲，大家可以當係 BL 版嘅《溏心風暴》。其實嗰隻嘢啊，先至係奸到出汁嘅大反派啊！即係一個有錢家族嘅故事。係，即係有錢少爺同一個保鏢嘅故事啦。咁咧中間有啲槍戰畫面啊，有啲動作場面咁都 OK 嘅，拍得幾好幾精彩。但係我覺得就個劇本就稍嫌有少少狗血啦，同埋跳通啊穿崩嘅地方就比較多啲啲咁樣樣咯。可以排到第10名係因為呢一套已經係 Daewoo Opera 第3套合作劇啦，而佢哋之間嘅嗰個返學嘅感覺係十分之好㗎。咁大家如果一睇嘅時候，梗係即刻要去第6集，咁就有 NC Scenes 啦。咁要唔得閒再睇嘅，去埋第9集，咁啊得㗎啦。第9位係 Dead Summer。我必須要講，我個人係幾喜歡呢套嘢。係，即係對我嚟講係有一種文青 feel 啦，即係佢啲鏡頭超靚啦，同時都有基片 feel。但係佢個基片 feel 係最佢好有嗰種生活感，即係佢冇嗰種好偶像派嘅嗰啲泡泡係冇嘅，但係佢有好多小畫面或者小對白，你覺得哇，好似真係一個真實嘅好現實嘅生活咁樣。就會覺得我應該會有對情侶真係現實中會講呢啲。咁可以代入，自己都代入裏邊。代入邊度啊？梗係床戲個第新聞。代入床嚟代入心王子失憶，俾人係啦，俾人掉咗落海度，之後俾人執屍，救翻，係俾人救翻，之後就失憶嘅情況之下喺個海島度重新嘅。係啦，中意咗救有啲童話 feel 咁樣嘅，即係好似迪士尼咁樣樣咧，救咗個王子咁樣樣，係啊，基片嘅迪士尼。但係情咩？阿 Winnie 飾演嗰個角色，咁佢即係到後尾救咗係救咗王子嗰個人，咁去到後尾咧就改變咗佢啦，咁樣樣。係啊，佢由一個廢青變成一個好似即係上有好青年。哦，幾勵志嗰都。係啊，勵志片嚟嘅基片迪士尼。畫面靚，畫面靚，文青，浴室床戲。Yes。第8位咧就係 GMM 嘅 Memoir of Ratit 啦，咁中文就叫暹羅情緣啦。咁呢套咧就係講一個即係其實係兩個貴族咁樣樣就邂逅嘅。不過佢哋咧就一個係法國人收養嘅養子啦，一個咧就係泰國嘅高官嘅仔。咁佢哋身份懸殊，咁又有少少中古復古嘅嗰種唯美凄美嘅，古裝戲係啦古裝啊，算唔算啊？算係啩，即係泰國嗰啲古裝少少咁樣啦，真係好唯美嘅。咁啊，反而呢套嘢咧，就我估唔到喎，因為咧佢哋之前嗰套咧，即係佢哋今次其實已經係二搭嚟嘅。第一套咧係勁多 NC 嘅喎，但係運點啊？係啊，好正常，你即係 NC 你就記得啦，係咪？係啦，邊種又靚仔？呢套就第2套咯，係啦。咁呢套就反而冇乜 NC 喎，咁但係個就行呢個劇情路線咯，所以我覺得即係好大反差啊！係啊！第6位係咩咧？我哋嘅 Gel Boys 啊，哦 Gel Boys 講述嘅係4個高中生嘅錯綜複雜嘅戀愛關係，但係佢都有講到友情嘅部分。即係點解佢哋會叫 Gel Boys？係因為佢哋一開頭就係 gel 夾嘅部分，所以我都必須要讚就係成套戲係十分之 colourful 啦，亦都十分之 Y2K 啦。係咁我要提一提咧，呢一套嘢嘅導演咧，其實就係以你的心詮釋我哋愛嗰個導演叫 P-Boss， 佢即係 P-Boss 出品必屬佳品，又進步咗啦！呢套嘢係好有電影感，我睇咗頭嗰幾集已經個 feel 到咧，呢套嘢咧係有嗰種
少少王家衞嗰啲色通咧，我好中意啊，真係。真係靚到不得了，仲我必須大讚佢哋啲歌十分之好聽，一定要唔睇都可以聽，唔睇都可以聽，真係好好聽。有冇 NC 先佢最中意嗰啲 NC 就因為始終都係高中生先，高中生，因為都係校園，係你唔好成日想犯罪啊！唔係都係睇呢個小鮮肉啦，係好咁同埋 B Boss 真係拍嘅嘢就靚靚靚。係啊，同埋我必須要再講另外一 part 好重要，佢係下年2026年會有第二集。係啊，咁大家第二季係啊，好似係年中咁樣，所以就要記住，哇！喺年中之前好快啲補埋佢。5位啦，咁第5位咧就係 My Magic Prophecy 啦，咁咧就係 Jimmy C 嘅作品嚟嘅。咁咧其實呢個故事就係講述咧串嘴醫生阿 Jimmy 飾演啦，咁佢就係一個唔相信命運啊，唔相信塔羅牌嘅。咁偏偏咧佢嘅命運咧就同塔羅師阿師就聯上關係啦。咁之後咧就發生咗好多微妙嘅關係啦。咁之後最後咧都係修成正果嘅。係啊，咁當然都係有少少你最中意嘅，梗係唔得大家都睇嘅 NC 成分啦。係同埋要提一提咧，呢套戲已經係 Jimmy C 嘅3集啦。咁其實我覺得佢哋咧3套咧嗰個劇本都非常之好。呢套嘢咧係難，我覺得係少有地嗰個劇本係完整啦，同埋啲嘢係合理。即係雖然佢係講嗰啲占卜啊、未來預言啦咁樣，係啦，但係我覺得成個flow係順暢嘅。咁同埋個奸角咧，雖然好易估到。係啦，第一集就估到。第一集你就會知有邊個奸角㗎啦，但係都 OK 嘅，起碼有少少 twist 啊嘛，即係佢有用心製造個 twist 嘅咁樣。同埋佢嘅劇情係流暢嘅，流暢嘅，我係一晚睇得晒就係流暢。咁快就嚟到第4位啦！第4位咧就係 Love in the Moonlight 故事咧，有啲似呢個Memoir of Retier 咧，佢就係喺中古時期啦。咁但係今次呢個咧就架空歷史嚟嘅，其實因為一個有錢嘅王子咧，就係因為一啲原因咧，就要政治聯婚，就娶個有錢女鄰國公主咁樣樣啦。咁點知佢最狗血，佢追咗個公主嘅阿哥喎，咁啊唔係親生嘅，即係表哥咯。哇，好狗血啦！因為有啲生命嘅危險咧，要救佢個家族啊，咁所以咧佢就必須要同個女仔結婚，但係佢又唔同個女仔講話自己其實中意男人嘅喎，咁就一路呃個女仔當個女仔係備胎啦。我想話我真係未試過咧，睇完一套 BL 咧，我會覺得咧嗰2個男主角好渣咯。我同佢發生咗關係。開頭睇套戲個 poster 嘅時候，我已經見到個女主角喺中間，好大個頭，已經好大個頭啦，所以我覺得佢係佔個氣氛都好重嘅。係。咁係慘嘅，我覺得現實如果真係咁樣嘅話，我完全明白佢會做嗰啲嘢。但係佢最後係原諒咗佢哋㗎。係啊，好癲啊！即係如果我係個女主角咧，我報警啊！核突報警。制嘅，因為佢就話我最愛嘅一個男人同我最好嘅哥哥，希望佢哋happy ever 永遠咯。係啊，同埋當然都平衡報導下，就係嗰個年代始終都係可能一對同性嘅伴侶會係我唔知即係要實係要喺身櫃裏面，係唔可以俾人知咁樣。所以就會有種就係你會見到好多將現實狀況混埋一齊嘅嗰種，你好憎佢，但係你又好似 get 到。係，不過所以我覺得係個成功嘅，佢成人物塑造非常之立體啦。你見到你咁嬲就知。係咯。我哋嘅第3位麗鏡，第3位係 Reset，即係簡單嚟講，你最要想像下一套重新嘅劇，一個大知名演員死咗重新翻去佢嘅世界度，去翻之前翻去之前嘅世界嗰度。所以0幾年嘅個背景係重遇翻佢即係佢前一世有一個好神秘嘅富豪 fans，咁佢下一世就即係今世咧就發現咗個 fans 嘅真正身份。大家中意睇霸道總裁嘅話，就真係好值得睇呢套嘢。你會見到所有霸道嘅部分都係喺度㗎，即係你會見到好多咩買性嘅嗰啲霸道總裁行為都會喺呢套劇度出現。其實係 sweet 嘅，但係即係個感覺係幾 sweet 嘅。係啊。都係另外一 part 我都要推介就係我哋有位成員好中意床戲部分啦，所以我都可以分享翻，即係佢身體接觸嘅氣氛係超多㗎。搽油啦。係啊，佢有一幕係搽太陽油，好似搽咗分零鐘。NC 都幾多㗎喎，其實比我想象中多。即係雖然我係有講顏值方面咧，我係比較。唔係，其實我都 OK 㗎，我覺得其實我像咩做乜吉樣？佢哋身材好好，睇得到好，但係咧啲髮型嗰方面咧，大家就要翻去穿越翻啲0幾年代嘅去感受方面啦。即係你個思想都要思想要用翻嗰陣時嘅靚仔，靚仔嘅係啦 ，MK 頭，跟住老土衫，得罪髮型師系列咁樣咯。好啦，
而家咁就到第2位其實係第一位啊，我覺得係雙冠軍。呢雙冠軍啊兩套咧係我哋喺我哋心目中咧，同埋喺網上嘅排名咧都係並駕齊驅嘅。咁就分別係兩套啦。咁第一套就叫 Top Form，咁第二套咧就係叫做 Kenjira。咁我哋講咗 Top Form 先啦。好咁 Top Form 咧就係中文就譯我讓最想被擁抱的男人給威脅了，係其實係日本漫畫嘅。咁啊，其實就講頂流明星阿 Ken 啦，咁就因為有一個新嘅後輩 Jin，咁就會威脅咗個頂流明星嘅地位啦，咁就嚟到一場嘅競爭啊，事業嘅愛情係競爭關係，但係點知原來咧阿 Jin 咧其實一直都係暗戀阿 Ken 嘅頂流明星阿 Ken，犬公嚟嘅，其實係一隻大狗狗咁樣，好得意嘅，我真係好大。係身形又好高大，阿 Ken 咧就係大嚿嘅，咁阿 Ken 係一個 P 啦，但係佢係細粒嘅，係啊 Ken 係細粒。阿 Ken 咧，真係咧，我冇諗過咧，其實咧佢啲演技好好，因為佢啲喊戲咧好靚咯，喊得。我記得第一個先就係佢教後起之秀阿 Jin 點樣喊咯，咁嗰一度係好感動啊，我覺得好好睇。咁另外亦都有我最喜歡睇，大家都喜歡睇嘅 NC 啦，嗰個蜜糖 play 咧，我真係不得了，即係睇到你咧。硬晒，拳頭都硬，見到蜜糖都面紅啊！正所謂係刺激嘅嗰啲 NC 咁但係唔多咯，即係佢唔係話好不平有 NC，但係佢啲 NC 係有高質嘅 NC。雙冠軍咧就係 Kenjira 嘛，咁 Kenjira 點解叫 Kenjira 咧？係啊，其實人名嚟嘅。佢人名嚟嘅，因為其實就講述有一個後生仔啦，咁佢就係因為。覺得佢係天受到呢個詛咒啊，水咒咁，所以屋企人咧就覺得驚佢養唔大，所以就將佢改咗一個女仔名，所以 Kenjira 咁就係一個女仔名嚟。前世都係個女仔嚟嘅，咁因為呢套嘢咧係有少少前世今生，跟住講啲詛咒啊、輪迴啊，講因果報應啊咁樣嘅故事，咁就我覺得係好符合呢個泰國嘅鬼片嘅，有少少係鬼片嘅 feel 嘅。即係其實我覺得泰國咧。BL 片同埋鬼片都係拍得好好，國寶嚟啊！兩個國寶，係啦 mix 埋一齊，你可想而知嗰個火花係幾咁正啊！嗰個人設咪就係話嗰個法師係因為太靚仔，需要戴嗰個叫嗰個黑超仔。佢嗰個設定咧，其實咧可以拍到好劇嘅，即係如果你因為佢有其中一幕真係睇住佢除黑超，如果你一除咧未靚仔到咁頂嘅地步咧，你就覺得哇好劇喎呢套嘢，但係佢一除嘅時候，你全部人都係神服，佢係演天下第一美男，跟住但係佢嘅顏值係 carry 到呢個人設啊，真係好難嘅其實。一套劇 cat 咗成頁。其實咧，佢上一世咧都係好靚仔嘅，因為上一世咧就係一個軍官嚟嘅。咁咧佢戴咗一個眼鏡啦，但係都無損佢嘅美貌，頂流靚仔啦。世界第一美男都仲係。冇錯。係啦，咁啊，咁佢哋前一世又係其實已經係bad end 嘅本身，跟住然之後就係同埋跟住今世個男主角咧，即係阿 Cam 咧就係帶住呢個詛咒出世，咁佢今世咧就要法師就要幫佢去解除呢個詛咒。咁最至於成唔成功咧，咁啊大家自己去睇啦，因為真係好好睇啊！因為其實講翻啦，呢套戲同頭先 Top Form 咧，我哋都係難分高下嘅，咁所以決定咧就係雙料冠軍。冇錯，兩個 win-win 雙贏，super！攞咗10套啦，咁你有冇話你哋自己最中意邊套啊？10套裏面，10套裏面，好中意 Jailboys 啊！真心，即係如果大家會去揾下佢啲圖，你會發覺你會見到陳冠希喺入面啊，你亦都會見到嗰個叫咩啊梁朝偉喺入面啊，即係亦都會見到仲有個 JJ 係咪 JJ 嘅細路喺入面，即係你發覺哇佢哋每個人係個人特色係好出，而且喺套戲雖然佢哋係一個唔係太有歷練嘅演員，但係喺套戲裡面嘅演技，我覺得係好 OK 嘅啦已經。中意我哋呢條片嘅朋友咧，就可以 CSL 撳埋個鐘仔 ，Yeah， 係咪 CSL？CSL 啊！人都再 like 㗎嘛，有啲人都再 like 冇問題嘅，好啊，呢個 OK，